你好啊，姐姐，你叫咩名啊我是啲，？City 好啊，你結咗婚有一個小朋友幾多歲啊？我一個朋友22歲，22歲好啊。你之前喺香港做嘢幾多年啊？10年嘅，10年啊，好啊。之前一個僱主喺何文田照顧兩個朋友抵4個人，4個人，好啊。business contract 嘅，好啊。咁跟住喺邊度8年啊？大圍啊，喺低位，喺大圍低位幾多個人啊？屋企有4個人，姐姐、先生同埋公公同埋婆婆。公公婆婆、太太、先生，好啊。咁你平時有咩做㗎？屋企？訂屋嘅推送同埋買餸，訂屋嘅好啊。最補得煲湯啊，嗰啲識唔識啊？煮飯啊係嗰啲。啊，煮飯、煲湯、滾湯。哦，你識煮咩餸？講俾我聽下。煮飯、滾湯、煲湯、煮粥，就嘴，好啊，咁幾識煮喎，OK 喎，係咪啊？誒，好啊。咁如果僱主冇房俾你瞓得唔得啊？或者同老人家、小朋友一間房得唔得？哦，得啦，好，咁啊間中冇星期日喎，每星期日你放假，得唔得啊？同你調下假間中，屋企好多人翻嚟食飯喎，同你調下假得唔得啊？放一個禮拜，一個禮拜有1日假嘅係有嘅，但係如果有陣時僱主話今個禮拜你放星期六啦，或者放星期一啦，sometimes 啫，唔係成日嘅，OK 嘛？係係，好啊。咁點解你想嚟香港做嘢嘅？點解你想嚟香港做嘢嘅？我揾多啲錢，揾多啲錢俾屋企人係咪啊？俾屋企係，係啊。好啊，多謝你，多謝晒你先，姐姐，唔該晒，拜。多謝，拜拜。